今日凍咗好多，市區得13度，我哋呢度應該咧得翻幾度嘅啫。但係好嘅咧就係好似風平浪靜喎，唔係吹東風喎。咁應該係吹西風啩。反正都 OK 啦，可以準備出發。目標小交椅，趁今日唔係好大風，同埋冇乜浪，我哋出發。出到去唔知有幾大風，盡量試下啦。今日都幾風平浪靜㗎啦，唔錯。好，出發，掛好啦 ，OK， 翻落去先，去到終點，去到呢個目的地，先至再開始。好，出發。哇，有啲湧喎，幾犀利㗎！咦，啲水又暖嘅喎，天氣就凍喎，啲水就暖嘅喎，拍出嚟啲水暖嘅，好似好大流咁喎，有聲點流。好澎湃喎！嗰啲魚仔先上水啊！即係咪有大魚追？清楚，睇到炸跳起上嚟啊！今日又唔知有幾多朋友會去釣魚咧？突然天氣凍咗咁多，點樣估計都唔會淨係得我一個嘅。以現時嘅速度，應該就仲有10分鐘到就到啦。出到呢度就比較大浪啲啦，當然但都唔係話真係好犀利。啲流犀利啲。只要坐正隻船中間，唔好亂咁喐，應該就唔會有太大問題，可以衝得破嘅。有啲薄有啲浪，幾犀利。我明白呢就係獨木舟嚟嘅咋。哇！濕啦，風濕啊！風大，浪急，好，嚟一個，湧頂住！哇！呢度真係嗰個浮空湧喎，回頭都有啲困難啊！濕晒身，好犀利喎！浪好勁啊！濕晒身啊！就係響海嘅角度啊！好似有啲玩激流咁啊！波濤洶湧咁啊，湧到啦！呢度就係小交椅洲啦！呢
個老灣就比較頂住下啲浪，冇咁大嘅浪啦。但係我已經成屁股都濕晒啦。啊！呢隻浪仲嚟緊啦嗱，有一個人湧過嚟啊！啊！有風，就今日而家都冇雨啫，就快吹到我嗰度嚟，吹到我度先，吹到埋到時候咧。啊！啲風好犀利啊！睇下起白頭浪添啦，犀利啦！哇！呢個浪湧緊埋嚟，好啦，啊，冇得傾啦！哇！好唔掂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呢個浪，哇！咁我埋嚿石嗰度啊！好，翻嚟先。似乎唔係咁容易作漂啊！呢度啊，可能就要放棄啦。Abort，唔掂。好啦。環境衝翻去啦，唯有嚇，響翻嗰邊側邊釣啦，好，出發走啦，好啦，唔釣啦，呢度唔釣啦，哎呀，封咗呢兩個浪先，好，出發，走，好啦，又要呢邊啲浪啊，右手邊嚟緊，講聲。好，開波！哇！喂！哇！犀利啊！咁啊，再回一先。最緊要啊！走！哇！可以啊！犀利！有人。Go, go. Let's go. 兩面拋過嚟一啲浪，犀利啊！到呢度啊，有風有浪啊，有水係啊，濕晒啦。嚟啲水係暖嘅，但係俾啲風一吹就凍晒。好，回翻內灣度跳啊，搞唔掂啊！呢度好唔掂啊！濕晒身啦！哇！睇住我玩激流啊！
快進。睇住啲風浪，一竿都落唔到啊！心理威脅太大啦。哇嚇！哇！呢度有個風浪，上得，繼續。出嚟嗰陣就唔大浪，哇！攤到出嚟嗰陣壓人出嚟嘅，出到嚟就大浪都飛起，冇得搞啊！翻埋去避風避浪嘅地方釣啦，釣翻啲魚毛就算啦。開呢個大浪嘅區域㗎啦，係咪經此一役，人生失敗？要小心留意住啲浪，千祈唔好反艇，反艇落水就麻煩啦。好，繼續。過咗啲大浪區，入翻來嘛。喺呢度釣啊！浪靜好多係咪呢？就係浪靜好多啦，冇辦法啦。就係喺呢度啦，有乜辦法啫？濕晒身啦，要頂住添啊！吹下吹下，吹凍咗啊！真係啊，麻煩啊！嘿，有啊！咩意思？可以捧場客沙轉一條，今日就係成10點先出發，所以咧而家12點，釣咗2個鐘頭，冇乜魚啊！唉，得幾條沙鑽仔啊，得幾條沙鑽仔咋，冇乜魚啊，係咁多嘢咋。好啦，而家就要回程返去。